牙齒唔齊有罅，係咪做牙貼或者牙套就可以改善牙齒外觀呢？首先咧，如果個牙齒係好唔齊嘅話咧，我就唔會建議咧個病人直接去做牙套牙貼啦。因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做出嚟嘅牙貼咧就會個牙形咧係高高低低啦，長短不一，睇落去咧就只係一個白嘅牙齒，但係咧完全冇美感嘅。我會建議咧個病人咧就箍齊整咗啲牙先，咁咧變咗咧先至做牙套牙貼。咁對日後咧清潔啊同埋維修咧都會好好多。咁至於個病人如果有牙縫嘅時候，咁做牙貼得唔得咧？除咗做牙貼之外咧，病人亦都可以考慮下箍牙啦，又或者咧再用啲更加簡單嘅方法咧，就係用一啲補牙嘅同顏色嘅混合樹脂嘅物料咧，去補咗呢啲牙縫。咁佢嘅好處咧就係簡單同埋唔使車牙喎。